哇！呢間屋真係好正，翻到關口只需要10零分鐘。橫廳大4房嘅設計，空間嘅張力做得非常之好，110%嘅得房率，1367尺。陽台嘅景觀視野面好開闊，樓下就係我哋珠海湖新片區最好嘅學校。好嘅學校可以令到層樓喺二手市場上面流通性更加快，而且可以保證到出租率。遠處可以睇到山同埋金融島嘅景觀，陽台嘅風吹過嚟，感覺特別舒服。睇下呢個陽台中唔中意？長度呢去到6.6米嘅，闊度呢就去到1.7米。我哋陽台同埋客廳嘅1/3都係贈送一半嘅面積㗎，所以層樓嘅得房率好高，空間嘅張力都做得非常之好。3.15米嘅層高，睇下我哋嘅廚房係咪好闊綽呢？冇錯，冰箱嘅位置呢都夠晒大，最啱鍾意煮飯嘅你，返屋企食飯又點可以少得呢個闊綽嘅大客廳呢？嚟睇下我哋呢個舒適度。如果將陽台嘅推拉門推出去做風窗嘅情況之下，我哋嘅客廳可以達到500尺嘅空間感。500尺嘅空間感已經係接近豪宅嘅舒適度啦。但係我哋層樓嘅首期只需要20零萬。嚟再睇下我哋成間屋嘅格局，一共呢係4間房嘅。咁呢度呢係樣板間，2間房改成1間。呢個設計係咪好有張力同埋好有創意呢？入面呢仲有2間房同埋2個洗手間嘅，洗手間都係乾濕分離嘅標配。咁呢度係第3間房，呢間房同埋我哋主人房同埋陽台嘅景觀係一樣嘅，都係可以睇到橫琴金融島嘅景觀。再嚟感受下我哋嘅主人房，每年可以幫你慳翻幾百蚊空調費嘅設計，南北通。當然啦，呢個設計唔單止話幫你慳翻幾百蚊嘅電費咁簡單，仲係可以令到我哋瞓喺呢一度嘅空氣流通性更加好，可以令到我哋瞓覺嘅時候睡眠質量更加高。咁我哋嘅窗台係去到80公分嘅闊度嘅，1367尺嘅單位，仲配有一個單獨嘅衣帽間。我哋再睇下呢個衣帽間同我哋其他樓盤有啲咩唔同。我哋見到上面係做咗一排單獨嘅收納空間嘅，因為我哋呢一度嘅樓板高度係去到3.15米嘅層高，而周邊買緊嘅住宅層高呢都係得2.9米，最多都係得3米，所以話我哋呢一度嘅舒適感已經係達到咗豪宅嘅標準。首期20零萬，同小區嘅戶型仲有2房，總價70萬左右嘅，仲有3房同埋4房。如果想要了解呢個樓盤詳細嘅信息，或者想我喺現場呢邊幫你分析樓盤嘅優勢同埋建議嘅話，可以幫我視頻點個 like，跟住加我微信。下一期視頻再見，拜拜。